人同個粵人講嘅，係啊。可唔可以買晒一次過4個位？可唔可以要晒4個位啊？我話，但我淨係想一個人。但係佢要堅持。跟住話咁又唔使嘅，咁又冇嘅。太低估我哋太低估我哋呢個雞手鴨腳嘅程度。係咯。我哋而家仲係擔心個裝個樽係點樣裝，唔記得咗。話晒我哋都係7個樽同你9個樽啊。係啊。係唔足夠考牌嘅樽數。係咯。都仲係俾人拖住嘅啫喎，但係好忘記。係。仲有一個就流鼻血同埋抽筋虛脫。然後中路放棄唔考牌。咩啊？省晒啲錢。太高估咗自己啦，我哋。唔係應該一次過考咁多。係你。係你啊！係我話點要考，不如一次過考曬，我話梗係唔係啦，考咗最基本先啦，梗係。原來係唔可以信其他嘅狀態係同我哋一樣。阿 K 仔係勁咁多。人哋話好容易，其實唔容易。係咯。但我唔知點解。你夠同人哋講話咁樣去旅行好容易啦。好容易啊！真係。啊！容易咩？即係你哋覺得好難啦。好容易啫嘛，雞同鴨講，同埋有人想走過嚟呃你嘅，你咪黑喺我後面咪得咯，唔理佢有幾難啫。呢度應該就係市中心嗰度。係嘛？都幾遠啊！有幾遠？要打車。你一定要通車。有咩餐廳望左右？都有好多運動鋪嘅賣水上。係啊，呢度好多潛水嘢。有啲買啲沙灘波，可能去沙灘玩。喺呢度大索大啊，真係，哇！全部都係嚟喎，仲有大個橙。富樂卡都有，執咗粒嘅富樂，冇希望。接其他人。各位。Here. Here, yes. Thank you. 落車。OK。